喂，峰哥，今日真係唔該晒你，可以借呢架 iCar 嘅 V23俾我試喂，我知你一定有興趣啦。嗱，兩部都係方盒子啊！中國版嘅小豬。嗱，我想問下你，你覺得呢架車點樣先？首先外形好吸引啦，我覺得非常之年輕化啦，而且喺內地哪怕呢部頂配都係13萬幾，我覺得造型咧確實係一個好大嘅賣點。另外咧純電，我覺得使用起嚟成本低啦，我覺得其實都好符合而家年輕人嘅消費嘅方式。嗱，我就覺得好吸引啦，因為我覺得佢幾有型嘅，同埋佢將幾架車嘅元素放咗落去，咁啊睇落去又係有懷舊復古，又有現代嘅美。我哋睇下裡面好唔好啊？好啊。好啦，峰哥嗱，我坐到入嚟咧，你讚嘅地方有冇啲邊個位喺呢架車裏面？嗱，呢部車咧，佢有一個好重要嘅 slogan 啦，佢叫做主題啦，叫做 Born to Play 啦，就生而為玩或者生而愛玩咁樣噶啦。車上有好多元素啦，包括我見到好多嘅小嘅標識啦，包括一啲名牌啦。我覺得其實好多好刻意嘅地方都係營造咗呢種好玩嘅氣氛，包括呢個你睇下，好似旋鈕個控制係啦，好似擺歪咗咁，就係專登嘅。我覺得從玩嘅角度嚟講，其實好清晰咁樣傳帶車上去裏邊，而且好集中咁樣貢獻你前排，因為我發覺佢喺後排咧相對嚟講係平淡啲嘅。我覺得成部車嘅重點，起碼6到7成咧都係放喺前排。係啦，尤其是啲風位啊，呢啲按掣啊，好有感覺。你見到係好硬派嗰啲掣嚟嘅，上面亦都係，所以睇落去，咦都唔錯。同埋咧有一樣內飾嘅方面咧，我覺得好豪華喎。而家內地10幾萬嘅車可以咁豪華咁嘅？但我哋就真係習以為常，因為其實呢2年咧，其實喺我哋叫國產車啦，其實好多時候關於呢啲軟包啊、軟包呢啲，其實要做到好多嘅普及㗎啦。其實好多時候，我哋而家試車如果見唔到呢啲咧，我哋就會吐槽，甚至而家車頂咧呢啲都係稍為普通啲，好多時候用翻啲仿麂皮即係仿絨嘅皮質去包成個車頂，都係不足為奇。哇！連啲內飾都捲得咁厲害，咁有啲咩不足咧？如果譬如你啱先我哋都講到啦，但後視鏡相對嚟講個面積比較細啦，同埋其實有唔少嘅潛在車主或者係車主吐槽面前係冇任何儀錶元素嘅，面前都冇台顯，咁所以從我哋要觀察呢個車速或者係行車狀況嘅時候咧，所以你可以諗下，我哋開車嘅時候，我哋不得不咁去分神去望呢個屏幕。首先從功能上嚟講，我覺得係相對嚟講係單一啲。另一方面，啱先都同阿賴都傾到啦，其實就係始終呢個係一個情懷嘅元素啦。即係既然你部車都做咗咁情懷啦，點解呢部分唔加上去咧？冇錯。咁我哋試下後座啊嘛。好啊，峰哥。個腳位好充足啊，後座。嗱，其實呢部車咧，我覺得滿足咗我少少對5門 Gemini 嘅幻想嘅，因為內地目前嚟講都冇發售 Gemini 啊嘅5門啦有一定嘅平衡進可以入過3門，所以我都好好奇當有後門之後嘅樣子係咁點樣。咁而家坐落部 V23咧，你會發覺後排起碼係正常嘅。而且佢雖然有應該係3座位佈局，但實際上佢強調其實坐得舒服嘅係2個座位嘅啫。所以兩張凳佢都係兩個頭枕。係啊，係2個頭枕嘅，但係佢安全帶有一個，咁就係外加嘅安全帶咁嘅。咁實際上佢嘅使用場景應該更多，應該係2個成年人乘坐為主嘅。同埋有一樣嘢必須要強調嘅，就係後排咧就係冇空調出風口嘅。係啦，冇空調出風口嘅呢樣嘢，我相信對於好多家庭用戶嚟講，呢個應該會有少少擔心，因為雖然而家空調嘅製冷效果係比較好啊，但係你會發覺其實如果後排冇空調出風口咧，始終對於成個車廂嘅溫控嚟講會帶嚟一啲壓力。係，同埋充電有冇咧？後座我都唔見好似有咩充電咁喎。係咯，所以我就佢真係唔好多，但佢有個位俾你，佢唔多你後排你嘅實用性。所以我覺得成部車嘅重心其實都喺前面。好啦，我哋睇尾箱。真係我哋擺咗我哋嘅攝影箱啦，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呢個應該係相當於叫做20寸左右嘅登機箱。基本上大家可以睇到好方正嘅，但係咧呢個重心咧就有限有限。下面放唔放到嘢㗎？嗰個下邊我都好好奇，我哋睇下。好啊。都有一個大窿嘅，放咗好多嗰啲車衣嗰啲等等嘅嘢。係咯，因為架新車嚟嘅，所以佢放晒車衣落。係啦，咁好啦，咁實用性夠唔夠先？最緊要都係嗰句。咁呢部車成個使用場景，我始終都係覺得係一個人或者係
人嘅咁樣嘅使用場景啦。始終我覺得佢家用嚟講係有少少唔夠大嘅嚇。作為一部叫城市 SUV 加輕度越野，咁呢個佢表現嘅情況又點咧？嗱，我哋真係去做咗一次越野嘅體驗嘅。咁好嘅地方真係可以直觀睇到佢嘅成個造型咧，唔單止係個方盒子嘅比例問題，同埋佢個接近角嘅離合角咧，其實基本上都好大。所以去到好多越野，可能需要攀爬過程當中，其實對嗰個車身嘅壓力並唔大嘅。但係必須要強調呢部車，雖然我係一個雙電機4驅嘅頂配嘅車型啦，但係實質上佢嘅馬力都唔大包括佢極速亦都唔快，所以起到啲越野場景嘅情況下咧，你需要一個比較大嘅扭力輸出嘅話，我覺得相對嚟講平淡啲，但係慶幸一樣嘢咧，因為喺越野場景嘅時候，你需要攀爬嘅話，會發生重心轉移嘅嘛。咁呢部車畢竟唔係太重，所以我覺得喺重心轉移上面，唔會有想像中壓力咁大。即係基本脫困能力都冇問題先，非常之符合佢喺儀表台強調嘅輕越野、輕度越野。好，咁我去試下車㗎咯。交俾你。OK。好啦，過到嚟上嚟試呢架 iCar 嘅 V23啊！首先第一樣嘢，哇，同我 Jimmy 最唔似嘅咧就係一上嚟太過靜啊！因為電動車咧就係一個好寧靜啦，好舒服，同揸一般電動車一樣，都唔會有太大噪音，你只會聽到少少嘅摩打聲啦。同埋呢架車咧，唯一一個我覺得唔係咁好咧，就係佢前面冇咗個屏幕，佢所有嘢咧都會係響好似 Tesla 咁，響呢個中間嘅位咧。係做一個控制顯示，譬如架車嘅動態啊，而家時速啊，所有打燈啊，全部都會喺呢度去顯示嘅。好多人都話呢架車咧個馬力啊會好細啊，唔係好夠用啊。咁而家我就咁揸上去咧，的而且確唔係話好一般電動車咁猛嘅，都幾油下嘅。但係佢唔會話好差好冇力。嗰種弱，咁揸起上嚟真係類似一般 SUV， 因為佢唔會覺得好，即係你知，如果揸硬派越野啊嗰類咧，咁你會覺得個車身會較為搖晃啊，或者係擺動會比較多嘅。佢始終個底盤喺下面好硬淨嘅，即係避震咧又唔會話好硬。如果你話喺日常路面去駕駛咧，好舒服，呢一個駕駛方式係好舒服。仲有一樣就係好高在上，因為個車身又好似一般嗰啲越野車咁樣夠高。但係有一樣嘢我真係最唔慣咧，就係佢兩邊嘅倒後鏡啦，好窄啊，兩邊係唔夠闊，唔夠充分。我個距離感啊，同埋個安全感咧，呢個就真係會爭一啲。若果佢係換翻好似我 Jimmy 仔咁闊嘅倒後鏡，或者佢個鏡面係再彎一啲咧，我相信係問題不大嘅。嗱，譬如裡面咧，咁模式嗰方面咧，其實佢都有幾樣調校嘅。頭先而家揸緊嘅係舒服啦，咁佢亦都係會有運動模式，亦都有濕滑啦、輕越野同埋個性化。咁個性化即係當然啦，你係自己去設定嘅，譬如個軚盤啊、動能啊嗰啲咁嘢啦。舒適或者係經濟模式咧，架車嘅加速咧，真係會有啲肉啊，好油啊，就唔會好有力。咁後面電機就100 kW， 前面電機咧就55個 kW， 咁加埋先至155個 kW。加速起上嚟咧，佢唔會覺得冇力，但係又叫好油咯。嗱，而家轉咗 Sport Mode 行啦，比之前冇咁腍滋滋啦，揸起上嚟咧有少少反應，但係完全都唔會係好澎湃嗰種，因為你知電動車個加速會你預咗會好澎湃噶嘛，但係佢好油，再有勁少少咯，再敏捷少少、敏感少少咯。但係因為可能礙於佢個動力所限，唔會好澎湃，唔會好激情咁俾你。我會覺得同 Jimmy 又係一樣，佢唔會覺得俾你會好快，但係咧佢夠俾你用。夠行嗱，佢電咧就大約80幾個 kWh 嘅，佢嘅續航咧就大約CLTC 就500，但係其實如果正常嚟講應該400左右啦 ，around 400啦。對於日常通勤咧，其實我覺得問題唔大嘅。其實而家架車響路面行駛嚟講，投視呢個目光俾佢嘅，因為而家好多電動車咧都係一個問題，就係太似樣或者大家都差唔多。咁而從而呢一架叫 iCar V23咧，我覺得佢好有個性化，同埋外形我會覺得似呢個叫 BJ212嘅體型啊、size 啊
都會係類似佢嘅。據我所知咧，奇瑞咧就應該係會嚟香港嘅。至於嚟邊個車型咧？咁應該一係就03或者係呢一部V23噶啦，我就幾關注呢部 V23嘅個外形係好吸引，好 sharp。嗱，如果同 Jimmy 一樣，佢都係一樣咁多嘢改，哇！不斷有得你玩，有得你去 modify， 咁我覺得呢部車咧就相當之正啦。主打嘅客路咧，都會係一啲後生啊，要型要潮嘅朋友嘅，同 Jimmy 嘅市場客路呢，我覺得係好似嘅。佢唔會覺得你難揸或者覺得好飄，即係當然大家個極速都可能係差唔多噶啦，因為佢呢架都係得140，Jimmy 都係大約140左右啦。極速嚟講，佢唔係佢嘅，又係唔係佢嘅首要項目。若果嚟香港呢，我相信係好吸引，好吸引，好吸引，樣樣嘢都好實用嘅。咁啊，真係一部好玩嘅車嚟嘅。